唔好因為少少嘅挫敗、少少嘅挫折就咁容易放棄啦。因為我覺得人生就係唔會一直處於高，亦都會有低潮，所以大家一齊加油。Hello，大家好，我係本澳嘅音樂人、唱作人，我叫Romeo朗明，今年講幾多歲啊？係啦，咁就一直做音樂做咗13年啦，咁就係咯。大家可能認識我都係以前嘅場合，可能我而家比較少做幕前，係啦，就因為而家做幕後為主啦，所以幕前可能大家比較少見到我嘅演出。因為咧，我以前細個好中意跟我屋企人去游泳池，咁我屋企人就以為我好中意游水，但其實我純粹貪玩。咁就去到某一年嘅暑假，咁就我媽咪就帶咗我去參加嗰啲每一年咪有嗰啲暑期活動，咁就報咗個游泳班。咁啊係同正常人一齊玩嘅。我第一日去嗰個游泳班嘅時候咧。咁個教練就同我媽咪講就話：喂，其實澳門係有個傷殘協會，不如你帶你嘅小朋友去嗰度參加游水班啦，因為佢哋有一個比較可能專業少少，即係知道點樣教傷殘嘅運動員。咁就嗰陣時係咯，我自己又冇任何嘅話事權，咁樣就俾我媽咪就帶咗我入去個傷殘協會嘅游泳隊啦，係啊。我以前細個咧，可能我自己比較內向，我可能即係我唔係好識點樣去交朋友，咁啊，所以好多時候即係返學到放中午食飯嘅時候，通常我都係行返屋企食飯。但係到嗰一年，咁我就有個朋友同學啦，咁佢就係好突然嘅，無啦啦就問我：喂，有冇興趣我哋一齊食中午飯啦？反正因為咧佢就想帶我去佢嘅協會。佢嗰個係咩協會咧？叫做清新研究教育協會。咁嗰個協會咧係專收一啲可能比較曳啲嘅學生，即係可能俾學校掟咗出嚟啊。咁然之後透過呢個協會咧就可以教翻好嗰啲朋友，就入翻去正常嘅學校繼續讀書。咁我嘅朋友就係其中一個 member， 然之後咧，咁佢就帶咗我翻去佢個協會度食飯啦。然之後咧，咁食完飯啦，咁佢協會咧有好多個教室嘅。咁其中一個教室咧就係一個 band 房。咁咁啱咧，我嗰陣時先知道原來我嘅同學咧，佢係彈 bass 嘅。咁然之後佢就同我講：喂，入嚟 band 房啦，我哋趁有少少時間介紹啲朋友俾你識啦咁樣。咁佢介紹咗佢哋 band 嘅 member 俾我認識啦，咁玩咗一首歌。咁嗰首歌咧，我到呢一刻都係印象好深嘅，就係 Beyond 嘅《真的愛你》。Beyond 嘅《真的愛你》。咁嗰陣時就我突然間覺得哇，好似好正喎，同埋我見到即係佢哋玩音樂嗰個氛圍，即係大家都係好 enjoy 嗰個 moment。咁我同學就突然間講嘅話，要唔要試下上支咪唱幾句咁樣啊？咁唔知點解嗰陣時我內向嘅自己係好膽粗粗，就企喺個咪 stand 前，我就唱《真的愛你》。咁唱完之後咧，我係突然間我自己心有一個諗法，就係我好似我可以攞呢個理由嚟同教練講，先休息一段時間，而唔游水。即係嗰陣時我都未話真係中意音樂嘅。咁我就開始基本上每一日放學，我就同教練講話：我想唞下，我邊度唔舒服啊，嗰度唔舒服啊。但係其實我係偷去 band 房，同我啲同學去玩。咁啊，到咗嗰個協會，佢就俾咗個機會我同隊 band 啦。咁啊，第一次嘅演出就係鴨涌河，係啦，live 嚟嘅。
即係都係一啲教青局定唔知文化局嘅活動。哇！咁我第一次去即係咁樣現場唱歌俾人聽。咁啊，當其時咧，即係都有身邊有好多其他嘅同學，因為即係佢哋都知道邊個都有份 weekend 喺嗰度演出喎，不如我哋就過去撐場啦咁樣。咁啊，好多同學都有嚟睇啦，但係佢哋嘅歡呼聲咧，突然間好吸引我。我嚟一個演出，可能台下最少有10個人，或者係越嚟越多人俾我嘅歡呼聲去對我嘅做緊嘅嘢有認同。咁我越嚟越好中意呢樣嘢。去到大約高中高2、高3嘅時候，咁我突然間就有一個諗法，就係我想同屋企人講話，我想出國讀音樂。即係可能我都冇諗到其實屋企可能嗰個負擔都好重。咁我就同佢哋去溝通嘅時候咧，佢哋係一直都話你係咪諗清楚㗎啦？真係讀音樂將來揾到食㗎。但係我就一味死衝，我就話我想將來我係要做音樂。咁我就特登自己上網揾好晒喺邊度讀啊，跟住要考 IELTS 點樣揾資料啊，就成我上網揾晒。但係有陣時咧，我覺得有好多嘢都係注定。往往我就係決定咗就嚟要去考 IELTS 嘅時候咧，我突然間有咗一個機會，就係我突然間收到一個 message，就係 Eason 會嚟澳門開演唱會。咁佢就因為睇到我網上面發咗一個cover 片，咁佢就想邀請我去做佢嘅演唱會嘉賓。咁當其時咧，其實我自己都會心諗即係我自己，我唔係謙虛啊，但係我真係一直都認為自己其實唱歌我 standard 未去到佢嗰個 level， 我係到呢一刻我唔知點解我係會感染到佢，我可以同台同佢一齊演唱。咁啊，到咗呢個咁寶貴嘅經驗之後咧，身邊係好多朋友同我講話，你諗清楚喎，如果呢一個 moment 大家啱啱開始真係認識你啦，知道你係唱歌噶啦，係咪要離開先？係咪要離開一個地方，又係由零開始？咁嗰陣時我就一直喺度諗，係咪真係要出國讀音樂咧？定係還是而家趁住有少少嘅曝光嘅機會，或者係澳門又開始有啲朋友認識我嘅時候，係咪要離開咧？咁最後我係選擇留低。留低咗之後咧，咁慢慢係真係多咗好多演出嘅機會啦。亦都多咗好多一啲認識好多好勁嘅音樂人啦。譬如我哋澳門我嘅大前輩恭碩良哥哥啦，有 Carl 叔叔啦，即係當其時Eason 演唱會嘅音樂總監黃信進哥哥啦。咁好多朋友都會問點解你會識到嗰啲人嘅？咁其實我自己都唔知嘅，即係呢個係我覺得有陣時音樂帶咗我行呢個方向咧，我就慢慢自然就吸到好多呢個範疇嘅朋友。咁所以我慢慢就覺得我一開始決定行音樂呢條路咧，我覺得我冇行錯嘅。但係咧，其實當其時我係都幾對唔住我游水教練。可能我呢個説話講出嚟之後咧，係好多朋友都會鬧點解唔繼續堅持啊？因為咧，咁嗰陣時攞完好多獎啦，攞完10大傑出青年啦，其實可能我繼續堅持玩多1、2個大型嘅比賽，我係可以代表澳門去參加08年嘅殘奧，北京殘奧。但係我當其時我係選擇咗去放棄游水，因為其實佢嘅目標就係好想帶到一個小朋友
由細細個慢慢開始培養佢，到真係可以有啲成就啦。佢係好想帶到一個人入去傷殘奧運會，但係呢個我係到呢一刻我都係好對唔住佢，但係我希望我可以透過我呢一段日子裏面，我做咗咁多成績啦，做咗咁多嘅作品，或者係令到大家都會認識我嘅呢一面咧，去話俾佢知，其實因為佢嗌我做明仔嘅，希望可以俾到佢會感覺其實可能明仔都係決定咗行呢條路㗎啦，但係唔緊要啦，反正佢都而家都係慢慢開始進步，慢慢開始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因為咧，我係到近期我先敢揾翻佢，係之前一直都唔敢揾佢，係好內疚嘅。咁真係近幾年我先主動好多即係網上面嘅平台，我會主動私信佢啦，我會同佢講 Hello Mark Sir，我最近有啲乜嘢嘅演出啊，有乜嘢嘅分享會啊，想邀請你嚟睇嘅。即係我想隔咗一段時間啦，希望算係而家比較成熟嘅自己，可以俾到佢睇到我呢一面，喺台上嘅呢一面。如果你話想放棄音樂咧，其實經常都會喺呢個地方咧，對我嚟講嘅舒適圈太大。即係我可能一直都久唔久都有一個 show，久唔久都會有人揾我一齊合作。咁我又突然間好容易俾呢個舒適圈去蒙蔽咗自己咁樣係咪就係一個正確健康嘅音樂路咧？但係其實我身邊一啲真係再專業嘅音樂人嘅朋友，其實喺佢哋嘅身上，我會睇到唔係啊，其實係望到佢哋嘅做緊嘅嘢，先係真正行緊音樂路嘅音樂人。咁所以我前2023年，咁我就決定咗我要跳出我自己呢個舒適圈，我自己就走咗去北京，盲舂舂嘅，真係好盲舂舂。另外都因為有朋友喺嗰邊啦，咁所以可能感覺上有少少嘅照應可能會好啲，但係主要嘅路都係自己盲舂舂咁樣，又喺唔同嘅社交平台，即係同啲音樂人打招呼睇下如果有 feedback 嘅話咧，又睇下會唔會有一啲合作嘅機會啊，亦都會吸到一啲可能即又唔會係好商業範疇嘅音樂人又有，亦都會接觸到一啲比較大咖嘅音樂總監都有。咁我慢慢就喺北京嗰邊會學到好多嘢，因為咧，我覺得佢哋最好嘅一樣嘢就係佢哋唔會好自私，有任何嘢我會自己收埋，我唔會教你，我亦都唔會俾你做。佢哋基本上你有任何問題嘅時候，你只要肯問，佢哋都會肯教你。只要佢哋有任何嘅 project，佢信得過你嘅，佢哋都會俾你去做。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大家嘅合作，我係覺得好舒服，同埋慢慢我會覺得其實咁樣先係做音樂。我係真係喺澳門做咗咁多年啦，我先發現到原來做音樂係咁正嘅，同埋原來我自己嘅 level 係慢慢係可以終於揾到一啲唔同嘅方法去令到自己提升。咁所以我係好開心嗰段時間，我跳出咗自己嘅舒適圈，走咗去北京。去完北京大約年半之後，咁我哋亦都去咗長沙。去長沙咧都係做幕後嘅工作為主咯。咁嗰段時間都係一直 keep 住有朋友會揾我一齊寫歌啊。有朋友會開始揾我，因為咧我自己嘅中文其實唔係咁好，但係講就 OK 嘅，但係寫就真係麻麻地。突然間有一啲朋友就話：喂，不如你試下都寫埋詞啦！寫埋詞你又可以多一個範疇，可以做多啲嘢。咁慢慢開始寫詞，
寫到開始試下，不如自己嘅作品都可以除咗曲，不如我詞都自己寫埋啦。咁我 present 俾人嘅時候，都可以同大家講，呢首歌曲詞都係我自己寫嘅，你聽下，睇下你感覺如何。同埋我自己嘅目的都係希望可以俾行內嘅朋友聽，我自己嘅作品，睇下會唔會我哋多啲合作嘅機會。主要嘅目的我係咁樣。咁啊，慢慢推出咗自己嘅作品之後咧，咁之後我就我又翻嚟澳門先，翻嚟澳門咧，跟住啱啱先有提過嘅恭碩良哥哥，咁佢就翻咗嚟澳門啊，不如我哋揾啲嘢做下啦，揾啲 project 做下啦。咁我哋就有幫一啲 local 嘅前輩 band，咁我哋就做咗個創作營。咁我哋就寫咗幾首歌，寫咗幾首歌之後咧，其實俾我嘅感覺咧，我係有啲係想證明自己，其實我都得㗎，不如我再 active 啲，展示俾恭碩良哥哥睇下，會唔會將來有任何機會逐次真係慢慢佢嘅同人哋合作嘅 project 咧，佢都開始揾埋我一齊做。咁啊，所以我哋近期有幫英皇嘅artist 新人嚟嘅，叫做曾奧比 Arvin。咁我哋就做咗幾首歌，我主要就寫 demo 詞為主，暫時都未有所謂真正嘅著名 credit 喺即係曲詞編監嘅角色入面有我個名，但係慢慢嚟。我始終覺得有陣時有好多嘢都冇得急，反而係原來自己都堅持咗咁耐，係原來話俾自己呢段時間裝備好自己。先係開始慢慢啲機會慢慢嚟，好大機會都係嚟自游水。即係譬如我覺得嗰個意志點解會繼續堅持咧？即係可能我自己會諗翻，可能係我游水嘅時候，我想贏，即使係練到幾攰。我第二日我都係會翻屋企，即係放學就翻屋企，我會執好晒啲嘢，我就去游泳池。即係可能係呢一個堅持嘅鬥志係咁樣 train 自己翻嚟，但係有陣時都會迷茫嘅，因為始終大家都係人，即係好多時候點都唔會一直都係處於一個高峰，點都係會有一個低潮。咁啊，睇下喺個低潮嘅時候，睇下點樣繼續放棄又係一個選擇，你繼續去鍛鍊自己又係一個選擇。突然間遇到一個貴人又係一個時機。好多時候大家可能覺得係咪有靈感先寫到咧？但係我就係啱啱先有提到啦，我嘅好嘅恩師恭碩良哥哥，佢一直都 train up 我係，你先唔好等靈感嚟。你諗下，如果當真係有任何機會，譬如有其他嘅歌手要歌嘅時候，你先等靈感嚟，可能已經俾隔離嗰個搶走咗啦個 project。咁啊，所以佢就教我。你先每一日個 exercise 就係你先攞可能半個鐘45分鐘乜都寫先，嗰段時間咧可能係最難去嘔啲嘢出嚟嘅，但係可能過咗嗰個時間咧，慢慢你又會可以改到少少嘢，又或者係可以喺入面揾到一啲你覺得自己可以繼續寫落去嘅位咧，就繼續寫咯。所以好難真係要等到靈感嚟嘅時候先去創作。當有音樂總監，有冇啲 demo send 嚟聽下，即刻有可能好多嘅唔同嘅類型嘅音樂都可以 share 俾總監聽。希望大家可以珍惜呢個地球啦，愛對方啦，尊重對方啦，同埋唔好因為少少嘅挫敗
少少嘅挫折就咁容易放棄啦。因為我覺得人生就係唔會一直處於高，點都會有低潮，所以大家一齊加油。同埋我覺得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大家可能自己嘅日常生活係點樣去解決咧？係咪屋企人教嘅咧？其實唔係，係教練，就係游水教練教。佢點樣教我咧？就係我哋出去比賽嘅時候，譬如我哋喺酒店房間，佢會同我一直喺度諗點樣去廁所啊？點樣自己沖涼啊？即係佢一直會 push 我個人大膽啲，即係譬如我哋有一次係去紐西蘭，我記得佢係一直同我講，你試下出去同個 housekeeping 講你要毛巾。佢想 train 我多啲講外語，多啲講英文又好，講普通話又好。佢曾經咧佢覺得我可能將來嘅事業咧可以做翻譯官，即係佢覺得雖然你冇咗對手啫，但係你可以靠把口啊嘛。咁靠把口其實有啲咩工作，佢覺得可能做翻譯官會比較好，即係生活比較好啲。咁所以即係佢係不斷去到唔同嘅國家，佢都會同我講：你試下同人哋講，即同人哋溝通下，係啦，即係好多時候都係教練去 train 我點樣解決自己嘅生活啊，點樣令到自己由一個內向嘅人變到自己大膽啲、自信啲，好多都係教練